今朝就嚟行呢個木津市場，都排隊食緊呢個嘢。呢間超市嘅上次都有開嘅，由五番通入去啦，我哋。見到個大魚頭啦。靚好多個包。係啊。啊，米又買一餐啊！係啊，女人嚟咁啊，唔係點話？呢條拉感覺冇咁新鮮。到二番通呢邊咧就賣蔬果嘅。筍嘢，買咗嘢去出邊咧，有幾張台食嘢嘅，不過都滿晒人啊，要排隊等位啊。買呢度啲蝦，15004隻。試下呢啲蠔啊！食魚。呢間有 coffee 早餐啊，一番通。啊，呢邊有啲位立食嘅。